搞錯啊！你係咪已經超過咗？超節10下，超過呢個128個有冇搞錯啊？咩嚟嘅？其實呢嚿22蚊啊！好細嚿喎。退啊！退啊！呢個唔推介，呢個唔推介，唔推介。唔值咁貴，唔值咁貴。唔值咁貴，唔值咁貴。個牛肉咧係慢煮入黑毛和牛，係嘅呢個黑毛和牛食唔出係牛咯，係咯。識唔識得出係黑毛？食唔出。呢個抵好多喎，呢個10蚊。10蚊啊！都22蚊嚟喎。點個黑人嘅？個八爪魚壽司有水嘅。溶於水的。22蚊嘅慢煮黑毛和牛，首先一定係唔推介嘅嗱，呢個你見到啦，10蚊。咁多。我覺得好喎，呢啲啊，慳錢系列嚟喎呢個。係咁知喎。滴滴仔。田園相依寂靜。頭先話自己好肚餓，冇食 lunch，我飽喎。